Hello，各位好，我係 Hingus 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5個香港同英國最唔同嘅地方啦。第一樣嘢最唔同咧就係個 life 啦。譬如話香港你放咗工6點鐘就係你嘅 life 啦。咁但係英國啱啱相反喎，放咗工之後咧就係 life end。其實唔使6點鐘啊，一到5點鐘咧，基本上咧所有 shops 咧都關門大吉咁樣咯。我覺得英國係真係冇夜生活呢樣嘢嘅，就算你倫敦可能會好少少咯，但係如果你係 outside London 咧，係真係冇呢個 life 咯。咁可能即係有啲 restaurant 啊、倫敦啊仍然會開業嘅。咁如果你想有 life 嘅話，你要去 pub 啊嗰啲咯。喺英國嚟講，你除咗去 pub 之外 get drunk，你基本上係冇 life。但係你喺香港，譬如話你6點鐘打後嘅放咗工，你真係可以同朋友啊、去同屋企人啊去 shopping 啊、行街買嘢、食飯、唱 K， 跟住直落去宵夜，真係一條龍咁樣，即係有呢啲咁嘅 lifestyle 咯，但係喺英國就冇咯，呢樣係最大嘅分別啦。咁第二樣嘢係香港人咧係中意排隊嘅，即係乜都排一餐嘅喎。香港最近嗰幾次返香港啦，都係啦，我啲朋友咧介紹我去呢間餐廳好好㗎，呢間餐廳係好好食㗎。哇！真係咧排好長，即係我排隊嘅意思唔係排10個人個隊喎，係排好長龍，好長龍。即係我係食呢間 restaurant 嘅，我就係要排隊㗎啦。即係香港人係咁㗎嘛，即係好 insist 排隊呢樣嘢，即係好習慣乜都排一餐。但係英國咧唔會排隊咯，香港人咧好忙㗎嘛，我哋好急促啊，我哋係比較 focus 翻我哋自己嘅。即係香港嚟講，即係你好少話即係行街啊，你見到 stranger 跟住同佢你問候下你嗰啲陌生人啊，你唔會同無啦啦同陌生人傾偈噶嘛。但係英國唔係咯，英國啲人係比較 friendly，咁可能係因為佢哋嘅 lifestyle 係比較 relax 啲啦，即係唔係你陌生人喺條街嘅會真係走過嚟問你Where are you from 咁樣，即係會問你啊，你來自邊度㗎，跟住又閒話家常啦。咁但係同埋佢哋又唔介意去 share 佢哋自己嘅story 俾你聽咯，即係有呢啲咁嘅 difference 啦。但係香港人係唔會㗎嘛，香港人係唔會無啦啦關心喺條街見到陌生人啊，或者係見到新識嘅人無啦啦關心啊查家宅咁樣問，唔會咯，亦都唔會無啦啦同陌生人 share 自己嘅嘢咯。係另外咧個 working hours 啦，咁你睇翻香港咧係好有 OT 嘅文化啦，總之係你乜都 OT 一餐㗎啦，係啦咁樣咯。有大部分啲人係七點鐘放工，或者有啲去到9點10點鐘放工。總之香港人就係好中意 OT 咧，有 OT 嘅文化咯。但係睇翻英國咧係唔會有 OT 文化咯，真係。即係譬如話翻9至5啦，朝9晚5啦，5點鐘放工，但係4點半咧或者4點鐘咧已經開始慢慢咁執嘢，開始準備翻屋企咁樣咯。但係香港就唔係咯，香港係即係乜都 OT 一餐咯，所以係香港係嗰個壓力大過英國咯，我覺得。第二樣嘢，我覺得最唔同咧，就係嗰個 food culture 啦。咁你睇翻香港咧，佢其實就算你去一間中餐廳咧，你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中餐咯，即係同一個中餐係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咯，即係例如點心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點心咯，或者係小炒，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小炒咯。同埋有好多有辣有唔辣咁樣 spicy 唔 spicy 嘅 food 咯，係啦。咁但係睇翻英國咧，其實佢嗰個 local 嘅 food 咧，佢來去都係fish and chips 啊、pie 啊、burgers 啊呢類型嘅餸咯，即係個選擇係好 limit 咯，我自己覺得啦。譬如你去 English pub 啦，咁你其實你除咗可以點 fish and chips 啊、burger 嗰啲之外咧，你又可以點 curry 嘅喎。係啦，咁我覺得英國人咧係接受 food culture 嗰個能力係都幾高嘅，compare 其他嘅 countries，佢哋係接受Chinese food 啊，接受 Indian food 啊，Japanese food 啊，咩都接受咯。即係我覺得係呢樣嘢係幾 amazing 嘅。香港嗰啲 food 咧，就算即 take away 都好啦，佢有好多唔同種類咯。即係同一樣嘢，譬如話小炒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小炒，甜品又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甜品。但係英國咧，你睇翻咧嗰啲 take away 啊，嗰啲全部咧都係一 set 一樣嘅喎，即係譬如話你同一個攤裏邊有3間 Chinese takeaway，但係佢賣嚟賣去咧嗰啲 menu 咧係一 set 一樣嘅喎。我覺得係少咗個選擇喺度咯，即係唔會好似香港咁多元化咯。香港咧有食甜品呢個習慣啦，食宵夜呢個習慣啦，但係英國係冇咯。你話可能有 cafe 咁樣咯，英國，但係啲 cafe 係即係佢係有啲譬如話有啲 cake 啊。
有啲coffee 啊咁樣咯。但係嗰個係 cafe 咯，但唔係好似香港嗰啲甜品係好似許留山嗰啲，即係整好多唔同種類嘅甜品咁樣咯。呢個係我覺得好唔習慣，即係冇呢個飯後甜品呢個説法咯。喺英國，英國咧係冇 street food 咯。佢有陣時，譬如話過時過節Christmas，佢都有啲open door 嗰啲 street food，但係佢個種類又係好少啦，唔會好似話吉魚蛋啊嗰啲咯，小炒啊嗰啲冇呢啲嘢咯，係啊，即係可以選擇嗰個 street food 係好有限咯。呢度我覺得第三樣嘢，我覺得最唔同咧就係嗰個 transport 啦。咁如果喺香港嚟講咧，你地方好細啦，咁你個交通好發達嘅，咁你就算你住到好偏遠嘅，咁你一個港鐵你乜都去到咯，就算巴士都係咯，即係每一個角落都去到嘅喺香港，你真係唔需要揸車㗎。如果你係住香港，但係如果你住喺英國咧，你係真係要揸車咯。就算你住倫敦都好啦，咁你嗰個public transport 即係嗰個 underground 係其實都幾貴嘅，即係由一個松去另一個松咧係好貴嘅。如果你係 outside London，你更加係貴啦個 transport。就算你話譬如話有火車啊，有巴士都好啦，咁你巴士你要等，你真係要等啲班次冇咁密啊，跟住啲火車你又要等啊，譬如話罷工嘅時候你又要 cancel 啊，咁你真係要揸車嘅喎。同埋咧，我想講喺英國咧，你譬如話一個 family 啦，你揸車咧自己揸車咧其實係平過你真係 take public transport 嘅喎，係啊，所以其實呢樣嘢係好唔同咯。咁樣交通冇咁發達啦，冇香港咁發達啦。咁但係香港咧，你如果養車係好貴嘅一件事咯，同埋你喺香港你點樣泊啫？你點樣泊車？你要額外買個車位或者租個車位，其實香港泊車係好貴噶嘛，所以其實嗰個成本係高啲咯。如果你喺香港揸車，但係喺英國就唔同啦。你英國咧，你基本上你買屋嘅時候，你都係有個車位泊啊，有得俾你泊車，就算你出去泊車都好方便咯，即係度度都有得俾你泊車咯，係啦，咁所以其實喺英國就你即係揸車係平過你真係搭 public transport 咯，呢個係真係好非常之唔同嘅。第四樣我覺得最唔同嘅嘢係天氣啦。咁你睇翻英國咧係有 four seasons 啦，咁但係嗰個 extremely hot and extremely cold weather 咧，其實好短嘅嗰段時間。其實大部分喺英國大部分時間咧係 autumn 同埋 spring 咯，即係嗰個氣温大概維持18至20度左右啦。嗰個天氣咧，你唔會話好熱咁樣咯，即係又唔會係 extremely hot，亦都唔會 extremely cold 咁咯。我覺得英國大部分時間係咁樣，同埋大部分時間咧，英國都係成日落雨咯，係啦。即係好少陽光嘅，呢樣真嘅。咁但係喺香港嚟講咧，一係就凍，一係就熱咯。熱嘅程度係非常之熱，熱到係30度以上咯。但係英國係真係好難得先會30度，即係可能 summer 你得嗰一個禮拜或者 maximum 2個禮拜先係30度以上，大部分時間都係18度啊，或者16度啊，或者20度咁樣咯。但係喺香港就唔係啦，係非常之熱嘅。但係香港嘅冬天咧，即係等於英國嘅，我覺得係等於英國嘅 spring 或者係autumn time 嗰個 weather 咯。即係我覺得係咁咯。即係香港係兩季分明，一係熱一係凍咯。但係英國就4季分明嘅，我覺得係。第五樣嘢咧，我覺得最唔同咧就係嗰個口音嘅分別啦。咁其實香港地方好細啦，我哋唔會話有南方口音或者北方口音咁樣咯。我哋其實係據我所知啦，因為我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啦，咁據我所知大家都係講同一種口音咯。係啦。咁除非你係來自其他地方，咁你嗰啲廣東話口音有少少唔同啦。但係其實基本上咧，如果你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咧，基本上都係一個口音嘅啫。但係英國咧真係唔同喎，英國咧係有唔同種族嘅人係聚埋一齊啦。咁所以其實你係會見到係有南方嘅口音，亦都有北方嘅口音，有西方口音，有東方口音，係唔同咯。所有嘅即係就算你土生土長嘅英國人咧，係可以有好多種唔同嘅口音啦，同埋亦都會有啲外來人啦，即係移民過嚟嘅唔同種族嘅人嗰種口音咯，係啦。咁所以呢樣嘢係香港你從來都唔會有噶嘛，係咯。但係呢個就係一個好 amazing 咯，喺英國
可以容納咗，可以包容咗唔同嘅種族嘅人啦。咁大家講嘅 essence 都唔同咯。咁但係大家就聚埋一齊咁樣咯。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內容啦。如果大家中意今集嘅內容咧，請 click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請 subscribe 啦。咁我每個星期都會 upload 新嘅影片嘅。下集見啦，拜拜。